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阿來媽媽廚娘媽媽，我係媽媽啊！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啦，今日媽媽就教大家煮個香辣而帶甜嘅紅咖喱啦，同大家示範嘅係古法紅咖喱燒鴨鏡靚別樣。我哋有燒鴨啦，仲有菠蘿、車厘茄、金不換、紅椒、檸檬葉、紅咖喱醬同埋椰奶，最後係椰糖同魚露。材料嘅份量大家可以參考翻畫面上面或者影片下面嘅描述咧，都有詳細嘅中英文材料清單。我哋嘅字幕仲中英文並茂，大家可以俾埋屋企嘅姐姐睇㗎。我哋首先批咗個菠蘿先啦，今日買到啲本地嘅菠蘿仔，我哋用半個就啱啱好㗎啦。大家嫌麻煩嘅話咧，可以直接去超市買啲切好咗嘅菠蘿㗎。但係由於媽媽係個好煩嘅處女座啊，所以就中意自己慢慢雕花啦。我哋去咗個頭同尾啦，跟住用中型刀批走外邊層皮。如果愛嚟煮餸用嘅話咧，大家可以揀啲外皮黃色，仲見到少少綠色嘅菠蘿，咁先唔會過熟㗎。跟住就用刀仔慢慢沿住外邊嘅菠蘿釘打斜咁樣起咗佢啦。如果做唔到好似媽媽咁樣一刀過嘅朋友呢，就可以逐個釘咁樣起，之後呢，就可以切開佢，再起咗一條心。菠蘿嘅蛋白酶係有機會令到大家肚瀉嘅。有一次整菠蘿沙冰呢，唔記得咗浸鹽水啊，結果足足屙咗2日2夜。所以呢，我哋就用鹽水浸佢大約15分鐘先切開呢，就可以分解咗啲蛋白酶同埋有機酸，咁樣仲可以令到菠蘿食起嚟更加甜㗎。然後我哋就將啲金不換由下至上咁樣摘落嚟。媽媽上一條炒花甲嘅片呢，都同大家分享過喺邊度會買到金不換啦，同埋點樣處理啲用剩咗嘅金不換。咁今次呢，就同大家用啲金不換愛嚟煮紅咖喱啦。咁嚟緊媽媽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唔同嘅泰式咖喱係點樣做嘅。唔想錯過嘅話呢，就記得訂閱完撳埋右邊個啷啷啊。跟住啲檸檬葉就一定要搣咗條梗先會出味嘅。有啲朋友可能會話：我跟足晒你買材料咯，但係都做唔到出面嗰種味道嘅。咁原因呢，就係我哋要留意翻呢啲處理材料嘅步驟啦。咁紅椒同埋車厘茄就洗一洗佢哋啦。紅椒切好絲之後就可以備用噶啦。以上嘅材料都係同紅咖喱嘅味道比較夾。至於肉類方面呢，家禽類或者海鮮類，譬如大蝦啊、蜆啊都好夾噶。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放薯仔同埋洋葱嘅話呢，就建議留翻俾黃咖喱啦。薯仔配黃咖喱係無敵噶。到臨煮嘅時候呢，我哋先幫隻燒鴨起骨，咁起咗骨呢，就可以食得方便啲同埋啖啖肉啦。我哋由個髀位解開啦，會得到一隻燒鴨髀，跟住我哋就沿住骨位起咗啲肉佢。遇到骨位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用最接近刀柄嘅位置大力壓一下呢，就可以將肉同埋骨分開噶啦。跟住之後嘅譬如胸位同埋其他背位呢，就都係將佢切件。大家跟住媽媽嘅畫面呢，就可以將隻鴨起骨噶啦。今日媽媽都係用瓦煲噶，因為天氣咁凍，食嘅時候就可以比較保溫啦。我哋用中火興熱咗個煲先，跟住倒多少少油，大約1湯匙左右啦，就將啲紅咖喱醬炒到出油。我哋就要 keep 住攪下佢，唔好等佢黐底。紅咖喱醬嘅製作呢，係用乾嘅紅辣椒、薑葱、香茅同埋南薑等等嘅材料呢，中奶而成嘅，係青紅黃3種咖喱之中呢，係最香嘅咖喱嚟㗎，正啊！咁炒到佢出油之後呢，就分開慢慢落椰奶，跟住再落檸檬葉啦。我哋用中慢火慢慢煮滾佢啦，就千祈唔好用大火一嘢煮滾佢。如果唔係椰奶當中嘅油脂呢，就會凝固噶啦。咁見到佢有少少油泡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埋啲菠蘿、紅椒同埋車厘茄，咁間中攪一攪佢啦。大約7分鐘滾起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調味噶啦。我哋有椰糖同埋魚露啦。調味之前呢，媽媽就建議大家試咗味先，因為菠蘿喺煮嘅過程中呢，都會越煮越甜噶喎。咁所以呢，媽媽就將啲椰糖減到剩翻半茶匙。覺得調好咗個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燒鴨煮多3至5分鐘噶啦。如果想做食到燒鴨嘅脆皮，就要留意時間啦。相反，想食煮到化咗吸晒啲咖喱汁嘅鴨皮呢，就要煮多耐少少。最後我哋放埋啲金不換就食得噶啦。呢個咁簡單賣相又咁靚嘅古法紅咖喱燒鴨，咁就完成噶啦！大家一齊快啲試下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媽媽嘅影片呢，可以喺 comment 度留言俾意見 ，like 埋呢條影片同埋 subscribe 阿來媽媽廚娘媽媽呢個 channel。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影片呢，就記得撳埋右邊個啷啷啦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！